炒嘅啫，我啲係有減。係咯，你着翻熟啊呢啲呢啲。我唔熟啊，我都係阿飯食啫。真係我都咩都唔識㗎，跟係咁用 AI 咯都係。我 friend 都係喎，佢話即係開會啊、做嘢都用 AI，即係問 AI 點。有咩事啊？我問有 Copilot 邊交咁㗎？喂，有啲人會超近食埋飯翻食，好唔好？好啊。但問題咧就係你如果有平日夜晚冇到嗰啲，你有冇咩 channel 嗰啲係？暫時未有住，不過我可以再睇咯，我再睇次。但係暫時平日斬開叻已經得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未必有咯。暫即就算有都唔係個個禮拜有咯，因為係好真係難過星期日嘅呢個時間。我真係估，但我真係估唔係我今日係有嚟，9.9而家你飛右手都難睇。睇你 book 嗰啲都係比賽，隔離頭先，你兩邊都係比賽上一場隔離就冇就估唔到。但係靚咯呢個場，啲草即係你都有分 level 㗎嘛，有啲場跑到華街咩？新華西街、摩士4號嗰啲，唔係櫻桃街都係咯，即係嗰啲一忽一忽就係嚟補咯。識㗎嘛，一樣去過一次啦，啲華街唔敢跑就係。呢個真係靚呢個場，同埋另一樣嘢其實靚過嗰邊嘅呢個場，即係嗰邊就嗰邊似大啲咯，嗰邊係大啲同埋踢 lead 嘅嗰邊係，即係越早丙組嗰啲都係。但係有一次朝早9點幾嚟睇哦，book 到場。我跟有時即係有個逼行嘅話，就識得你咁樣跳入去。即係因為我哋個踢波係呢個足球隊嘅，跟住有個歌詞今日仲喺度研究，如果佢做係揾人係到有錢，我唔知佢想點，咁佢想俾波定係想射？因為望到地下射入朝早真係跟，因為望到地下。即係咁啱今個禮拜飛住咗佢哋。飛咗佢哋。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你有腳內側一攞嘅時候，即係即刻就要收嗰啲黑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同佢，但係你黑張之前要，我都同佢組嗰幾個功能。你少數都 check。拜拜，再睇咯。即係試下少啲細啲嘅。發生好波啊！今日。即係我哋呢啲都係麻麻地咯，係又玩嘅，玩仲係諗起咧，喺街咧，腳波石死，一腳波俾你個頭上，一鼻屎角入網。我仲記得，嗰個波係我其實最想我哋自己唔做呢邊做。我哋時石頭街有一球波，我喺左邊斬去俾右邊嘅 Lucas 跑上去 ，Lucas 咧就跑上去少咗個突咗，我哋都斬咗佢諗住佢腳嘅，點知高咗，咁我又冇頭，即係死啦！撞一撞先啦，我想講，點知佢嗰下都係夾硬撞一撞先，點知佢用個頭就咁頂喎，控都唔控，我以為用個頭控點一點啦，佢就咁控喎，跟住個波直飛入咗，係冇控到，直接撞個波埋去，係咯。跟住我話：哇，靚到啊！使唔使咁靚啊？都有一印象，好耐啦，我哋真係好難。不過幫我 expect 你用腳控，即係我大力咗。點知高度咧，個心口都唔到。其實你多啲做 solo check 望周圍咧，你企位會。哦，嚟咯！OK。啱啊！呢啲攞角咧，我諗 first 之前你要執起啲人，即係因為咧，而家其實唔使望，而家有好難細，所以咧，其實大家會更加多，更加 fresh。我覺得係難嘅，即係難，因為每次你入邊嘅人夾嗰個由頭開始夾，即係我去到我龍出嚟咧，你哋可能已經夾咗，但係我去到我唔識點樣去夾，要啲時間入。係啊。阿 Lucas 即係好多唔同新人嘅時候，你個位置即係就變咗要多啲競爭，即係 change 咯。係啦，要再提升個唔同嘅 position。好似翻工咁，咩都識。
你成日又拎落你翻工度，算啦，又俾人捽啊，又俾人炒啊！阿飛數啊，飛數，係啊，今年 KPI 唔夠喎。係啊，又令你諗翻啲傷心事先。我哋真係㗎，唉，真係有。冇嘢。我哋一路都係栽培你。呢個係個 shelter，喺個比亞。